好 ，Hello 大家好。Hello 咁咧，我係 Jo 啦。我首先介紹咗我哋今次個 podcast 嘅背景俾聽眾聽先。呢個係 Microwave International New Media Arts Festivals，即係微波國際新媒體藝術節嘅其中一個節目嚟嘅。咁微波咧其實係一個年度藝術節啦。咁我哋亦都係每年會做唔同嘅媒體藝術項目嘅。咁由1996年成立㗎啦，咁就資料當然可以喺 website 度睇啦。咁啊，初衷想講嘅咧就係 Microwave 每一年咧，我哋都會就住唔同嘅策展題目去做節目啦，做唔同嘅項目，包括展覽啊、表演啊，或者一啲教育項目。咁我係 Jo 啦，我係呢個藝術節同埋 Microwave 嘅即係策展人嚟嘅。咁今次咧，呢個 podcast 咧，其實個名咧就叫 Awkward Conversations，中文咧叫尷尬界啦，尬聊。咁點解有呢件事咧？其實因為呢2年咧 Microwave 嘅策展方向咧同情緒好有關係啊。咁自從 pandemic 疫情開始啦，咁大眾應該都睇到好多新聞講，即係其實唔淨係香港嘅，好多世界唔同嘅地方都有由 pandemic 引致出嚟嘅情緒反應。有一個說法係話喺 pandemic 入邊，唯一發生嘅好事咧，就係大家對情緒嘅關注係提高咗嘅。係呢個係啊！我諗兩個方向，一個係講緊你啲 media coverage 啦，啲新聞啊或者 social media 都好多呢啲報導啦。另外一個就真係自己嘅反省嚟嘅，因為你成日韞住咗啊嘛。冇錯。咁你有咩諗咧？咁係咪？咁會即係多啲關注咗自己。咁所以其實自從 pandemic 開始咧，我已經一路喺呢個研究方向上面做一啲嘢，咁就希望喺即係疫情結束之後咧，藝術節又好啦，我哋平時做嘅藝術項目又好啦，可以就呢個議題去研究一下。咁因為媒體藝術同科技有關係，咁所以咧今年嘅藝術節啦，又或者我哋一路持續緊嘅一啲藝術項目咧，都會以呢個為命題。咁今次呢個 podcast 嘅背景有2樣嘢嘅，一個就係我哋本身藝術節。藝術節咧就叫做 Walk Through Walls， 咁中文咧就叫就算天空在心。咁呢個係即係聽眾或者我唔知你知唔知，你外國翻嚟㗎嘛係嘛？呢個係一首王菲嘅歌名嘅，我真係唔知啦嘅歌詞，唔係即係暗湧呢首歌嘅第一個歌詞嚟嘅。咁其實咧，我當初諗住做情緒呢個題目嘅時候咧，我已經好想用 undercurrent 呢個字㗎啦，即係暗湧嘅意思。因為好多時，尤其是係我哋華人社會啦、香港啦呢啲 cosmopolitan 啊，我哋好多時咧好中意翻工㗎嘛。咁咧好中意翻學啦，是但啦，即係好中意做嘢啦。咁咧於是咧，我哋成日咧會即係有個盔甲喺度，冇錯。咁好多情緒啊，好啲起伏咧，你盡量唔想影響嘅話咧，你會好難表達出嚟。所以我成日都想講嗰樣嘢係一個 undercurrent。啱啊，同埋某程度上，我覺得香港人嘅文化係直情係去到一個位係有壓力，係你應該要承受到，或者你唔應該講出嚟嘅。你講出嚟可能係一個弱點嚟嘅，你係男仔更加有可能有呢個感覺。咁係咯，咁所以有呢個發展之後咧，咁我就做呢個藝術節啦，叫就算天空在心啦，然後 explore 呢個問題啦，或者呢個議題啦。另外咧就一路持續緊，去到下年4月咧，另外一個項目同步進行嘅叫 Hope。係啦，即係講希望嘅。咁大家呢啲都可以聯想到噶啦。咁再 details 嘅咧，即係資料欄啦，或者 website 可以大家睇到嘅。咁我哋希望可以快啲進入呢個 awkward conversation 啦。咁所以首先介紹下，即係我哋兩個點識你係 Charles 啦，同大家打個招呼。可以。好，大家我係 Charles 啦。咁我咧就係 UpMood 嘅創辦人啦。咁我哋 UpMood 咧係由2016年開始有呢個構思，然後去到18年嘅時候真正推出我哋第一批產品，所以係疫情前就發生嘅呢件事。可以解釋下 UpMood 係一間點樣嘅公司，同埋係乜嘢嘅產品？可以。咁我哋 UpMood 咧係本身咧係一間科技公司啦。咁我哋針對做嘅嘢咧就係一啲關於情緒偵測嘅研發嘅。主軸咧就係一個情緒偵測嘅演算法啦 algorithm 啦。咁透過一啲叫做心率變異嘅數據，一啲生理數據去理解到人嘅狀況，理解到佢個腦嘅狀況，從而知道佢究竟而家係開心啊、唔開心啊，或者佢嘅壓力變化，如此類推。咁我哋公司除咗話研發呢個科技呢個演算法之外咧，我哋仲有研發埋一啲硬件啊，或者一啲軟件咧，去可以執行到呢一件事咯，即係可以做到一個情緒偵測嘅動作啦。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做嘅嘢。係啊，
好似賣廣告，好多謝 Upmood 係，因為 Upmood 今年係我哋嘅情緒追蹤夥伴 sponsor 係啦。咁我覺得好有趣嘅呢個 term。其實嗰陣時我哋講合作嘅時候，我哋兩個係點樣識咧？其實係大概幾年前開始一啲藝術項目上面合作，冇錯。咁就同一個畫家，真係傳統畫家，同一個媒體藝術家一齊合作，然後點樣通過畫家做畫嘅時候收錄佢嘅情緒數據，分析，然後將佢本身即係畫係 static 噶嘛，即係佢靜止噶嘛，然後將啲數據轉化成喐佢幅畫嘅方法。冇錯冇錯。咁所以嗰次係我第一次識得阿 Charles 啦，同埋即係知道原來呢啲科技係可以點樣同藝術做合作嘅。咁我哋 before dive in 即係講多少少合作嘅可能性啊，又或者即係啦科技同情緒嘅關係之前，你自己嘅背景你係點樣開始呢件事？係咁我本身咧就係一個如果講到由最前開始咧，咁我嘅 upbringing 咧，我係一個第三代嘅香港嘅玩具公司啦。咁所以變咗咧，其實我由細到大咧嗰個對個世界理解或者我對解決問題嘅方式咧，都係用產品或者設計嘅角度去做嘢嘅。咁呢個可能係我爸爸媽媽俾我嘅一啲概念啦，或者咁啱我又中意呢樣嘢啦，因為我有個細佬佢唔係呢個方向嘅，係啦。咁我哋由玩具公司開始啦，咁然後後尾咧，我哋就因為玩具咧，我哋接觸好多唔同嘅發明家或者大學嘅教授，因為咧有個特點。點解有大學教授嘅？係啦，因為個特點就係咧，好多時咧大學啊或者發明家咧，佢哋會做一啲嘢咧係唔知點用或者唔知點去 apply 嘅，可能係個好得意嘅效果。咁喺玩具層面嚟講咧係好好嘅，因為即係佢玩具可能佢唔係好 practical， 唔係真係需要我哋做啲乜嘢，佢只係因為佢遇到凍會變顏色，或者遇到點會變點樣，即係啲效果。咁就變咗我哋就同好多唔同嘅大學嘅教授啊，同埋一啲發明家有聯繫啦。咁當年咧2016年嘅時候咧，就係兩位理工大學嘅教授咧，佢哋咧就揾咗我哋。咁去到嗰個 moment 嘅時候，其實我哋公司已經係超越，唔係淨係做玩具啦，就做好多唔同嘅 gadgets 啊，或者電子產品都有，或者甚至乎一啲 software 都有。咁佢就揾我啦，佢就話Charles，我哋有一個可能性可以揾到情緒，有兩位教授Thomas Wong 同 Joanne Zhou。咁佢哋話俾我聽過成個過程啦。咁我哋公司好有興趣到開始咗 Upmood 呢間公司啦，即係就 sponsor 咗個 research 就成件事就咁樣去開始咗嘅。係啦，係咁，我想問啦，兩樣嘢啦，一個係即係我諗大眾好想知嘅，就係譬如話我哋而家有時候啊，都會有一啲即係可能好簡單嘅方法去叫偵測情緒啦，即係可能心跳啊、流唔流汗啊之類啊，你知道我緊張啊，咁解說下，譬如你哋點樣分析情緒？情緒有幾多種啊？又或者係你點知咧？可以，咁咧，我哋可能講情緒偵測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咁整體嚟講有3種咯，有一種咧就係 AI。咁 AI 嘅方式咧，就通常係 voice recognition 啦，或者 facial recognition， 即係有鏡頭或者咪聽到你嘅聲音，聽到你嘅 tone， 然後去即係聲音變化。係啦，聽個聲音變化，咁然後去知道你個情緒變化。佢好處咧，佢係比較直接嘅，佢哋唔需要帶任何嘢噶嘛，即係佢去睇住你。不過唔好處就係好多 privacy 嘅問題。同埋可以呃你㗎，可以呃啦，係啦。咁不過如果係你不知情底下去錄嘅話，咁就唔會呃到啦，係咪？不過個概念係你有 privacy 嘅問題，因為你錄咗個 content，係啦。咁同埋 AI model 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咁個數據究竟係乜嘢 database 咧？佢係咪亞洲人嘅 database 咧？係咪講廣東話咧？定係講英文咧？講普通話咧？咁其實個 tone 係唔同㗎嘛。咁呢啲都係一啲方法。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做一個叫做腦電波neuron detection。咁即係戴住一個外星指，係啦，或者有個咁樣嘅頭箍咁啦，係啦，咁或者再誇啲就成個帽咁戴住啊，咁就係睇個腦電波嘅信號去知道你個腦邊個位 active， 然後去知道你嘅情緒變化。咁佢個好處咧就係佢係好快嘅，唔好處咧就係你個腦咧可以去 manipulate， 你可以控制到嘅，係諗到嘅，即係你可以諗啲唔開心嘅嘢，諗啲開心嘅嘢，咁佢某程度上有啲控制。咁最後我哋呢個方法咧就係我哋用一個叫心率變異 HRV 嘅嘢，就係一個 body emotion 啦，就係用身體對於情緒嘅反應啦。咁個唔好處咧就係比起頭先其餘嗰兩個咧，佢係比較慢嘅，因為身體本身對情緒嘅反應咧最少咧都要大概90秒咧，佢先至可以有反應嘅。係 OK，除非係一啲好
激烈嘅情緒，即係可能係 anger 啊或者fear 啊嗰啲就會突然之間你會跳得好勁。咁不過個方法咧就係我哋今次聽咗啲嘢睇到啲嘢，當我哋感受到啲嘢嘅時候咧，我哋個小腦咧就有情緒嘅反應啦。咁咧佢就會透過我哋個腦幹、自主神經系統、交感神經、副交感神經就控制我哋個心4個心房點樣跳。然後咧4個心房點樣跳咧，佢就會變成咗一個新嘅心率變異嘅 pattern。OK。咁呢啲 pattern 就可以令到我哋理解到交感神經同副交感神經嘅平衡，而知道佢而家呢個感覺係咩情緒，或者佢個壓力係幾多，係啦。我想問清楚啲，4個心房係嘅喐動係合作啦，合作。OK。所以個 detection 其實 mainly 係喺個心嗰度，係 mainly 係個心，係啦。點解心咧？其實呢個咧同中醫都有關係，係即係不過我就冇好深入咁解釋到，係啦。不過佢個概念咧就係話，即係我哋呢啲係自主噶嘛，我哋冇辦法咧，即係咁坐喺度，然後跳快啲，冇得跳快啲噶嘛。佢係一定係視乎個身體嘅需求同埋情況去變化，係啦。咁所以咧，佢變咗有自主嘅情況啦，自主嘅情況咧就變咗我哋嘅情緒點變咧，佢就一定會跟住變。不過咧呢度都有好多差異性喺度嘅，即係例如我係一個跑開步嘅人，或者我 meditate 嘅，咁可能有呢啲習慣咧，佢有機會咧，你可以用一啲方法去令到個心跳得快啲、慢啲，或者佢改變，即係好簡單，例如呼吸就係一個好好嘅方式，因為咧呼吸咧都係自主噶嘛，我哋唔使諗去呼吸噶嘛。咁不過呼吸好得意喎，佢自主得嚟咧，你係控制到嘅，係即係你可以忍住，係咪？或者你可以吸大啖啲、細啖啲，咁。呢啲咧 pattern 咧就會影響到頭先講小腦，因為都係自主神經系統啦，影響到小腦，然後就影響到個心去控制嗰個情況，係啦。咁所以咧就變咗某程度上咧，深入啲講咧，我哋係可以控制到我哋嘅情緒嘅，透過一個 reverse engineering 嘅方式，即係去 manipulate 自己身體。好難啊，係好難嘅。不過難得嚟咧，我又覺得咁講，當你好熟悉或者你知道個數據，係啊，或者睇到個效果，其實就唔難嘅咧。我覺得唔難，你或者唔好諗得咁複雜，就係我要控制個身體，唔使嘅。其實某程度上，可能我聽某一啲音，當我有數據偵測，我聽呢個音樂我就會咁啦，我睇呢套戲我就會咁啦。咁即係我可以自己 therapy 自己咯。其實可以執藥咁樣。係啊，即係譬如話我試過，譬如我帶住個 device， 跟住我試過我聞到薰衣草咧，我就會比較開心嘅，或者比較開心係啦，又或者我聞到咖啡味咧，我就突然間 tense 起上嚟嘅，有可能。咁你咪可以自己 therapy 自己。冇錯啦，冇錯啦，即係變咗好多工具咁樣咯，可以係啦。因為咧，點解我會特別對心呢個字或者心臟呢個即係 sensitive 敏感一啲咧？就係因為咧，我覺得心係一件好複雜嘅事嚟嘅。即係我自己當然啦，我真係唔係話真係識好多，但係即係香港都係免費教育之下咧，我都讀咗好多年 bio 嘅，係啦。咁咧我覺得心本身個設計好有趣，即係唔係淨係心啦，人體嘅設計好有趣啦。咁當你第一次即係同我講到佢個 detection 係咁樣嘅時候，我就一路諗緊心同心臟之間嘅關係。OK，因為心係 intangible 噶嘛。OK， 係啦，佢都好複雜嘅。我哋情緒係好複雜嘅，即係你只係好似精神病咁樣，你點樣 dominate 咗一樣嘢出嚟啫嘛？即係譬如我而家覺得好憤怒，咁你只係憤怒呢種情緒 dominate 咗出嚟，而唔係代表我冇其他嘢噶嘛？啱啊，啱啊。I mean，即係頭先你講到心 intangible 呢個概念咧，其實即係喺我哋亞洲人文化，或者其實好多時以前啦都話 follow your heart，或者你心諗啲乜嘢，幾得意咯。即係點解會心諗咧？點解會唔係同你講你個腦諗咩？係咪？即係你個心諗。因為心諗乜嘢你唔知，個腦諗乜嘢你知啊嘛。同埋咧變咗係一個某程度上咧，喺我哋自己，即係我做情緒偵測，我睇呢樣嘢咧，頭先提到用腦電波係可以 manipulate 到嘅，講嘢係可以 manipulate 到，表情係 manipulate 到，不過個心係 manipulate 唔到嘅。咁就某程度上佢好似好真咁樣咯，呢件事係啦。不過咧就帶出另外一個問題嘅，就係我哋嘅情緒偵測或者當有咗呢個數據之後咧，就會開始發現咧有啲人或者你會自己理解到一樣嘢，就係所謂有啲人叫靜觀啦，有啲人叫正念啦，mindfulness 啦，就係個 alignment 嘅問題。即係
我哋香港人咧好多時咧好得意嘅，我俾香港人帶或者話俾人聽，香港人聽我做呢件事，佢就唔好俾我帶啊，帶咗爆炸嗰樣嘢，因為佢自己心入邊覺得佢覺得自己情緒佢覺得好爆或者好大壓力，咁係一個 misalignment 嚟嘅。其實可能個身體係好平時係好多冷靜嘅時候，不過你冇去 realize，你就覺得佢係。一味係好大壓力，因為呢個係 impression 嘅問題，或者甚至乎香港係你冇壓力係一個問題添，即係你應該有壓力嘅，即係可能一樣係啦，即係可能有呢個情況。咁所以個概念就係話，我哋會有個 misalignment 啦。咁好容易就係話我哋睇到個數據，然後我覺得唔係咁樣喎，咁就有個過程去學習去了解咯。咁你覺得？大眾如果能夠多啲理解自己嘅情緒，嗱，其實點解我會應該咁講？我要鋪呢個問題，因為咧，譬如而家有好多偵測嘅 device 㗎嘛，譬如我哋啲爹哋媽咪可能都會有用啊，譬如講血糖啊咩成，咁咧，譬如好似以我屋企做例子啦，即係我爹哋用嘅時候，佢就會因為佢成日都知道探測緊，佢就 watch 嘅 data，咁你知譬如血壓咁樣啦。正常唔 watch 就算啦 ，watch 嘅時候佢就會，高咗，跟住係啦，咁佢就會一個類似 negative 或者 positive feedback 會產生。咁你覺得當我哋能夠一般大眾能夠不斷地去睇到自己嘅呢啲數據，佢嘅好處或者唔好處係咩咧？我覺得即係呢個都有趣嘅。我哋公司一開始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 B2C 嘅公司嚟嘅，就諗住咧。有條情緒手帶，不過2018年啦嚇，有條情緒手帶，啲人就會想要噶啦，啲人會覺得好得意啊嘛，咪有趣去試咯。不過我哋喺商業嘅行為嚟睇咧，或者見到個市場嘅反應咧，其實會了解到一樣嘢就係，其實市場嘅人有幾理解，或者有幾想理解，或者佢理解之後佢可以做到啲乜嘢，其實係好大嘅一個 empty space 嚟嘅，即係一個可能性好多嘅，係啦。咁你話大眾如果帶咗佢知道呢個資料，如果你係一個有練習或者有可能某程度上嗰啲有修練嘅人啦，咁可能你就會知道要點做。或者可能有啲人係完全好 lost 嘅時候，我即係作為我可能對我個 position 唔係幾好咁講，不過可能你睇到個數據對佢係會有負面嘅影響啲。因為數據本身就係數據啊嘛。咁你哋有冇試過做一啲測試，譬如針對唔同嘅群組，譬如話講緊有宗教信仰㗎，或者做一啲 mindful practice 嘅人啊，即係大家個 perception 或者即係會唔會有啲咩分別咧？會嘅，通常咧即係做開有 mindfulness 嗰啲人咧，佢哋就會比較 self-aware 啲，咁佢就會睇到數據就佢明。然後佢就會 adjust， 佢可能 adjust 自己，係啦，佢 adjust 自己，或者佢亦都會覺得幾 align 啦，即係佢咁樣諗。OK，係啦。咁不過咧，如果係冇練開嘅，又唔代表你唔可以咁做嘅，即係唔係唔代表你唔可以控制你，唔代表你唔能夠接受或者唔去理解呢件事。不過呢個好睇個人個 personality 同埋佢本身對於self development 或者情緒呢樣嘢，佢嘅 approach 係點？係因為我成日都諗咧，譬如。和尚咁樣啦，咁佢哋即係應該咁講 New Age 啊或者 mindfulness 嘅呢啲近年好興嘅，一般大眾會做。但係譬如第一個 perception 一諗咧，就會係成日做打坐呢啲就係和尚喺寺廟度，係啦。咁佢哋係咪即係永遠都係一個 send 嗰個 level 度咧？咁係咯，我哋過往都有做過一啲類似嘅，即係 meditator 或者和尚嘅攞嗰啲 data。咁不過我哋睇到嘅就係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效果嘅，咁啊有啲情況就係話，你啱啱初學 meditation 嘅，可能咧你會好多負面嘅情緒，甚至乎好大壓力添，因為你啱啱開始，因為你逼自己，係你逼㗎啦，係啦，或者可能覺得呢件事好唔 natural。明白。咁不過可能有啲學咗一段時間咧，佢好容易咧就進入咗一個叫做 calm state，係咪？即係好平靜，係啦，好平靜咁嘅狀態。不過咧，我哋亦都睇到，如果你 meditate 得好多嘅時候咧，你有機會進入一個超越咗 calm state 嘅嘢，我哋認為。即係有少少似 subconscious 同 consciousness mix 埋一齊，即係深海區。咁佢就會反而可能好 emotional。咁因為個情況就係話你有少少 release 咗啲好 inner 嘅嘢出嚟。即係有另外一個比喻咧，就係咧我哋 detect 瞓覺啦，大家以為瞓覺應該好平靜啦，其實瞓覺唔係喎，瞓覺啲情緒係會好波動，因為大腦休息緊。小腦理智放低咗，完全係冇嘢 control 你個 emotion。我喜歡呢個狀態。咁所以發夢就情緒會特別大啦。咁同埋你諗發夢 allow 所有嘢發生。係咯，你發夢好少可會發啲好平靜嘅嘢，通常都係會發啲比較激動啲嘅嘢，或者 surreal 啊，超現實啲。冇錯。咁所以其實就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咯，係咯。係咁我。
知道你哋都有帶呢啲實驗去同一啲即係學校啊，又或者小朋友試啊。咁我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即係頭先講緊一啲 mindfulness 或者成年人嘅世界點樣 run 啦。咁譬如中學生啊、細路仔啊，咁你哋點樣 engage 佢哋咧？係咯，咁頭先講到就係即係我哋開頭 B2C 啦。咁 B2C 我哋見到唔係好 work 啦，因為都唔係咁多人可以有呢個能力去駕馭到呢啲數據。係，倒不如俾一啲唔需即係唔駕馭嘅。咁就或者要創造一個 experience 或者 environment 俾佢，可能有輔助嘅層面喺入邊，就唔係齋俾數據咧。咁就延伸到一啲 corporate well-being 啊，或者 school well-being 啊，學生啊，或者公司都好啦。obviously 仲有另外一條軌道就係做啲研究嗰啲啦，即係嗰個就冇乜幫唔幫人，嗰度係純粹攞數據嘅，係咪？即係睇情況攞數據，係實驗性質嘅，係啦。咁不過如果佢翻即係同人真係有互動，真係俾個數據去理解咧，我哋嗰陣時候因為想做多啲呢啲corporate well-being 嘅 event 同埋學生嘅 event，就設計咗一個特別版嘅狼人殺遊戲啦。因為狼人殺本身就係一個心理遊戲嚟嘅，咁亦都係團隊咁。加埋就係而家加咗情緒偵測落去，咁就變咗以前可能你會覺得我係靠嗰個對話或者我靠望嗰個人去知道發生緊咩事，咁而家就加埋個數據之後，成個玩法就有少少唔同咗，係啦。不過最大嘅重點咧，點解要做呢個遊戲出嚟？其實就係話俾人聽嗰個數據並唔係咁恐怖。呢個係我哋希望做到嘅效果嚟嘅，因為當我哋入學校講關於情緒呢樣嘢嘅時候，其實 impression 可能有啲學生或者唔係學校corporate 都好啦，我唔想俾我老細知道我咩感覺，我明係咪？即係大家都對呢件事有啲驚。咁不過其實我哋第一件事當玩狼人殺咁樣做嘅時候，你見到大家其實都係人類，都係有呢個 vulnerability， 都係有呢一個個情況嘅喎。咁其實 at the end 係可以話唔係好可怕啦。因為我有一次咧有睇呢一本心理學小説，咁佢係 base on一啲真嘅 case 嘅 develop，都係心理醫生去寫嘅。咁跟住然後咧嗰個小説嗰個故仔，其中一樣嘢就係講緊即係喺學校入邊嘅一個 assessment， 即係關於情緒嘅 assessment。咁呢啲細路仔咧係好，但係當然啦，佢唔係用一啲高科技嘅方法，佢用緊啲類似係即係問卷啊嗰啲咁嘅方法啦。跟住搞到啲細路仔好大壓力啦。然後咧，因為佢哋其實 at the end 最恐怖嗰樣嘢係咩？學校做呢啲問卷唔係要關，即係嗰個古仔內容啊，即係唔要關心你。佢重點咧係要我哋要成為譬如全九龍最精神健康嘅開心嘅小學。所以咧呢班小朋友咧經歷過一個咁嘅 section 之後咧，佢哋所有嘅問卷調查全部出嚟都係95分以上嘅。咁所以一低分嘅細路仔咧就要坐去最前排，即係一個咁嘅過程。係啦，係一個咁嘅古仔，但係其實佢悲上一件真嘅事去寫嘅。咁所以嗰陣時咧，我一聽到你帶呢個遊戲入學嘅時候，我覺得好好。第一係我哋可以通過遊戲，因為遊戲其實係一個好有趣嘅媒介。遊戲入邊嘅情緒係真嘅，即使所有嘢都係假嘅。譬如你打機，譬如我哋以前打 Mario， 佢潛水嘅時候，我唔知你會唔會啦，我係會閉氣嘅。你話咩咁得意？係啊，即係跟住佢閉氣，因為緊張啊嘛。又或者你跳嘅時候會成個人抽起身，會喐喐。係啦，即使個遊戲如何喺一個虛擬嘅環境入邊產生，你嘅身體、你嘅情緒會跟住高。冇錯。咁我覺得呢樣嘢喺即係青少年或者細路仔嗰度個層面上面更加好咯。冇錯，即係你會更加少低壓式，係咪叫係啦？少啲 stress 俾佢哋 explore 呢件事。其實即係同樣，即係遊戲啊、電影啊、故事啊、藝術啊，喺我個角度嚟講，都係一啲好好去令到佢接觸情緒呢樣嘢，而係 supposingly 係好 exploratory， 冇乜壓力嘅，即係冇 judgment 嘅，即係一個願景希望。係啦，咁所以係當時整呢一個出嚟個 intention 係咁咯。咁俾一個例子好得意嘅，我哋之前咧有同過一間越南嘅工廠合作，咁呢個就睇到數據嘅可怕性喺邊度啦。就係我哋就同一間做牛仔褲嘅工廠合作，咁當時咧我哋銜接咧係同另外一間公司合作入去嘅，即係嗰間公司係做咩咧？就係做 quality control 嘅。OK， 即係佢有間人哋有間工廠，佢要請呢間 quality control 入去 ，make sure 佢哋生產嘅率達標啊，如此類推。咁我哋嗰陣時呢個 quality control 公司揾我哋咧，就話佢哋想嘗試做一個 experiment 喺入邊。咁個方法咧就係要睇到嗰度員工嘅壓力或者情緒。OK，嗱咁一個表面嘅說法就係我哋睇到佢哋咁佢有佢哋 well-being 好啲，咁
咪會生產得好啲咯，咪會做得好啲咯，或者個環境會好啲咯。咁啊，真實係咪咁咧？真實個情況就係佢個 solution 係點嘅咧？當佢測咗呢度個生產線係咁，呢個位可能成日出錯。咁出錯點去解決呢個問題咧？係咪呢個人可能情緒唔好，我哋要照佢？唔係，其實係企一個 manager 喺嗰度。哇！咁增加佢個壓力，因為當個壓力去到一個位嘅時候咧，佢做嘢嘅錯率咧反而會低咗。不過佢會爆，佢會去到一個位做唔到。哇！超唔人性化。係啊，咁有個問題喎，做唔到，咁點啊？因為係工廠嚟噶嘛，咁佢咪請個人咯，係咪啊？換人咯，係咯。My God！換人咯，係啊，即係佢可以咁樣用到咯，係啊，所以。我哋冇再法律真係要做啲嘢。我哋冇再同呢個公司合作，因為咁嗰時喺越南啊，即係生產啊，同埋可能本身成件事就係比較 sensitive 啲啦。係啊，我哋 ultimately 係冇去 mass deploy 呢件事。個殘忍嘅程度同我啱啱嗰個故仔差唔多。係一樣 exactly 一樣 practically 真係咁樣發生。係咁就係佢唔 care 嗰個人究竟壓力係點，佢總之係睇個目標就係佢生產到每日1000條。咁如果佢壓力太大啦，咁咪換咯。因為喺佢個層面係可以換嘅嘛，所以係可以好恐怖嘅。因為其實咧，嗱嗰陣時我 set up 呢個 podcast 嘅 series 嘅時候，即係去 set up 我哋呢個 section 啦。咁咧我嗰陣時就定咗個名叫記憶唔係數據呢件事。其實講嘅唔係記憶，其實 mainly 就係想講咩都唔係數據呢件事。即係數據只係單純數據，數據可以被轉化，數據係 reflect 緊呢啲嘢。係啦，但係因為有數據之下，其實呢個世界都係唔同咗噶嘛，即係譬如話，因為有大數據，所以你而家成日 social media 睇啲嘢，點解好似你覺得好有趣？係因為基於你嘅 focus 而 fit 一啲嘢俾你。其實呢啲都全部都係一啲我覺得後面好似好 manipulative 嘅好多數據啊，嘅狀態 AI 都係啦，都係數據。咁如果跳一跳去講嘅話，當我哋講情緒政策同數據之間嘅關係，甚至係講緊分析情緒呢件事，將佢挪移到而家小朋友嘅身上，即係。你又覺得點咧？即係你知而家細嘅 generation 基本上都係 digital savvy 啦，即係電子奶嘴年代嚟嘅。咁無論係再細嗰啲，或者係講即係啱啱學行學走，即係佢哋已經隻手指識咁樣 swap 嘢。冇錯。跟住然後慢慢去到小學咁樣，咁佢哋一個咁 digital savvy 嘅世代，你覺得情緒啦，同埋科技啦，或者科技介入，對於佢哋嚟講係一件咩事？或者即係你哋睇係咯，我覺得一個比喻啦，即係你頭先提到 social media 啦，social media 呢個科技其實開頭我相信個 intention 都好正面嘅，即係想記錄咗你啲相片，然後你可以 connect 到朋友咁樣咯。即係呢個開頭我諗係咁嘅，不過你後尾你開始商業化嘅時候，咁你就產生咗好多好似頭先講一啲 manipulative 嘅情況出現，或者廣告啊出嚟。咁我想象咧，情緒偵測科技咧係唔係我做咧，其實係 inevitable 嘅，係一定會發生嘅。係我嗰陣時候做，我係頭嗰幾個做嘅。係咁而家都有好多唔同嘅方案㗎啦，開始咁不過點去應用咧？其實咧仲有個好大嘅 unknown，尤其是頭先我提到 AI 啦。當 AI 理解到人，然後佢再去同你傾偈或者再去同你互動嘅時候，又係另外一個 concern 啦。咁不過去翻小朋友嗰度咧，我就覺得 social media 本身係一件好事，不過我都唔會太早俾小朋友去接觸。咁情緒呢一樣嘢咧，我第一日做呢件事嘅時候咧，最多人問我兩樣嘢。第一樣嘢就係我可唔可以俾我個小朋友帶，或者俾我隻狗帶，即係通常都係想知道嗰啲去 unknown 啊嘛，即係你。但係你有冇問過人哋想唔想俾你知先得㗎？我覺得想唔想俾你知係一個問題，不過另外一個問題 as 一個 parent 啦，即係因為我都係一個 parent 啦，as 一個 parent 咧，我就會認為其實 as 一個 parent 你係要 train 自己有呢個能力去理解或者去令到個小朋友能夠自己表達到情緒。即係呢個係要 fix 嘅嘢，唔係我用科技去解決呢個問題咯。即係如果我懶係用科技帶住，然後父母睇到，然後我就 act on that， 咁其實你係冇 connect 個小朋友咯，我認為唔夠啦。咁反而情緒應該放喺個父母度先，即係可能係個父母你自己睇下自己。我而家同埋啲父母成日都即係咁講，唔話父母，我覺得成年人咧有時候咧好 ignore 或者撳住自己情緒多於細路仔。佢會一係撳住啦，一係你唔撳住嘅時候，你就抒發咗你嘅情緒俾佢啦。即係可能我好嬲，或者我而家係唔開心嘅時候，咁我本身表達一樣嘢，可能唔係好嚴重嘅，但係會嚴重咗啦。咁小朋友又會吸收咗呢樣嘢。咁所以我認為情緒偵測嘅科技，你話係咪咁快直接放喺小朋友度咧？我覺得係要
好小心咁做嘅，係要好小心咁做嘅，唔可以依賴嘅，係啦，佢應該係輔助形式嘅啫。其實我哋而家都有同緊一啲心理學嘅人啦，喺外國嘅，有一位喺墨西哥同埋美國嘅，咁我哋都喺度銜接緊，即係想 deliver 一個俾小朋友嘅產品。不過呢個都係好開，即係開頭。個原因我哋唔直接跳落去個最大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冇嗰個 support， 冇後面嗰個 program，即係我測到。我見到個數據，不過我唔話俾個父母聽點做，或者我唔去 facilitate 呢樣嘢咧，係可以好差嘅。我認為係啦，係可以好差嘅成件事。咁所以就要好小心咯。我哋要睇下究竟點樣先至可以 deliver 到一個真正嘅 program 去理解情緒呢個主題。即係某程度上，我頭先提到我哋公司係做情緒偵測，情緒偵測只係嗰個科技，不過其實個公司主題係做情緒呢樣嘢。係咯。因為咧，即係咁講啦，我有時即係呢2年做呢個關於情緒健康或者關心情緒呢個題目，面向緊大眾，但係同一時間我都有一啲 focus 係喺青少年甚至係細路仔，即係兒童身上。咁其實因為譬如之前都有一啲 animation 嘅電影去講，咁我覺得有樣嘢好緊要嘅，就係我自己接觸好多年青人，即係我工作係啊。喺呢個過程入邊咧，我覺得大家太容易 label 咗情緒呢件事，即係譬如當我想開拓呢個話題同啲青少年傾嘅時候，佢哋會有時候會即刻落閘，係因為佢唔想俾你知，咁但係調翻轉嚟睇，你開心你會唔會想俾人知啊？你介唔介俾人知？唔會啊。咁啊係啦，咁即係一定係有一啲你唔想俾人知嘅情緒出現咗，冇錯。咁點解你會覺得嗰啲情緒唔應該俾人知道？係因為你覺得佢哋好負面，即係包括可能好緊張，我唔開心，我有疑惑、迷惘。咁但係呢啲 complex 係每個人都有噶嘛，所以嗰陣時我睇嗰2套即係 animation 電影嘅時候，我覺得好好。我覺得起碼佢通過一個 storytelling 嘅方法，令到而家嘅人可以理解所有嘅情緒存在係有個必然性。即係譬如點解我哋會有痛感，唔係想你痛，而係當你知道痛嘅時候，你要縮手。啱。呢個我哋做即係我哋個數據咧 ，language 嘅原因咧，我哋會形容係正面情緒、負面情緒啦，係咪 positive negative emotion？ 咁不過呢個語言咧係非常之差噶嘛，因為你一講負面情緒，你就 equals to 唔好啊嘛。不過好似你頭先提到咁，如果我睇一個 tragedy。我係應該有負面傷感嘅情緒出現，或者可能我屋企人我有屋企人離開咗，咁你係應該有傷感嘅情緒。如果你屋企人離開咗，你有好正面嘅情緒，其實係 unhealthy 噶嘛，某程度上。咁所以其實佢係冇好與唔好嘅概念，佢只係喺 on context 究竟發生嘅咩事，然後佢存在，係啦，冇錯。咁所以呢個真係好希望即係帶到呢個 message 或者呢個面向俾觀眾咯，大眾睇咯。最後一個問題啦，即係咁講，頭先講到年青人，咁亦都有講起我哋呢個 project 其實都叫 Hope 啦。咁你有冇諗過，譬如 through 呢個科技嘅發明，有冇一個願景會產生呢？即係對於未來嘅新一代。又或者呢個世界咁樣，有㗎，好多呢啲諗法嘅，因為通常都亂諗嘢會亂諗嘢係好事嚟嘅，先有新嘅嘢發生。我覺得即係如果簡單講嘅話咧，就希望情緒認知或者情緒呢個主題係 remove 咗個 stigma 啦，即係冇人唔會好驚去諗呢樣嘢啦。啲人第二樣嘢咧，我覺得都係開始要再深度少少去諗呢樣嘢，唔係齋諗開心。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好多時即係開心，可能好表面啊變咗。好似頭先提到 highlight 咗呢樣嘢，就冇諗到其實傷感呢啲情緒都係有佢嘅用途。即係喺嗰個人類對於情緒認知呢樣嘢越提高得越高，我相信個世界會好啲咧。係啦，即係對我嘅小朋友嘅未來又好，係對大家嘅未來，我都覺得係好啲嘅。即係大家對情緒控制好啲。即係我亦都有啲好 crazy 嘅諗法嘅。有一次咧，我就喺搭車啦，咁喺度睇電話啦，咁睇電話嘅時候咧就見到有一個戰爭嘅地方，咁咧就有班小朋友幼稚園畢業，好多小朋友可能100個小朋友，你畢業通常唱歌啦，咁我睇到我都覺得係好得意，因為我自己小朋友幼稚園畢
畢業都會唱歌啦。咁不過嗰個畫面咧係有一半嘅小朋友喊緊喺嗰個 video 入邊。我覺得我見過呢個 video。咁點解一半小朋友喊緊？因為佢哋爸爸媽媽已經唔喺度啦，因為戰爭嘅問題。係啦，咁所以佢一半嘅小朋友喺度不停，即係佢因為台下係家長啊嘛，係咪？咁佢喺度喊緊咧咁。咁我都喺度 reflect 喺度諗咧，其實我大膽啲咁諗啦，即係如果我要去解決而家世界嘅問題，咁其中一個問題係戰爭啦，係咪？即係呢個好，我哋大家都知道啦，好多唔同嘅戰爭發生嘅 actually。咁我哋要解決呢個問題，我哋可以做啲咩咧？咁我頭先都提到，我解決問題嘅方法都係用產品或者用設計或者用一啲係咯 technology 啊科技介入係啦。我就喺度諗啦，其實情緒數據或者數據呢樣嘢，佢除咗係數據之外，其實係好 meaningful， 係代表咗一個人嘅生命，代表咗一個人嘅記錄，係佢嘅佢個存在係啦。因為佢如果佢冇情緒嘅，即係 classic 啲講，同鹹魚冇分別啦，係咪？即係如果佢冇情緒嘅，係啦。不過如果佢有情緒嘅，咁佢先係一個人嚟啊嘛，係咪？咁我就喺度諗啦，我哋有冇辦法？去即係我越諗咧，其實好多漏洞。不過我個諗法就係啦，發夢係需要。係啦，我個諗法就係如果我哋喺呢啲戰地嘅地方，當有戰爭嘅時候，我哋都可以 equip 到一班小朋友，嗰度當地嘅小朋友，佢哋嘅俾佢帶住一啲嘢，或者深刻我哋攞到佢哋嘅情緒數據，將呢個情緒數據擺喺一個 public 嘅地方，大家係可以見到嘅，可能係一個藝術方式又好，數據方式。我一個比喻就好似當時疫情 Covid 嘅時候，我哋大家都會上嗰個網噶嘛。我明睇全世界啊，即係嗰個情況。即係你會突然間好關心呢啲數據。係啦，你會好睇呢樣嘢，而好影響到究竟我哋點 decide 點做係。咁我都喺度諗我哋有冇辦法將小朋友嘅數據去 celebrate， 然後將啲人帶翻埋一齊咧，因為我個仔有開心唔開心，嗰度戰區嗰個小朋友個仔都有開心唔開心嘅，係咪？咁我就係見到呢樣嘢嘅時候，我會唔會 make a decision 去做一啲係啦，係可能即係我哋可能做到嘅嘢好微咧。不過 let's say 你係選票，你會唔會選一個你覺得適合啲嘅人係咪？或者可能你去支持某一啲嘢，或者去參加某一啲活動 whatever 啦。咁不過令到啲人 realize， 喂，其實我哋睇緊嗰啲入新聞見到嘅幾多個 number， 嗰個幾多小朋友離開咗，或者幾多人死咗，係真實嘅。佢唔係一個 number 嚟嘅，佢係一個開心，一個唔開心，一個緊張，一個 whatever。咁所以係我覺得係幾有趣嘅，如果可以做到呢樣嘢，因為情緒嘅數據係比起喺所有數據入邊，佢係代表咗人咯，人性咯，明係咯，咁所以佢係唔同咯。比起話即係我知道佢行咗幾多步，其實即係呢個另外一個概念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幾有趣嘅，如果可以做到啊。不過我唔知點做到。唔緊要嘅，我覺得即係好老實講，我做咗藝術咁耐，我覺得好多時候都係嚟自一啲好 wild 嘅想法，然後去試，然後去 make changes， 即係呢個 belief， 即係呢個信念係好重要嘅。咁最後啦，我諗俾多2分鐘我時間講一講個 wrap up 啦。咁其實咧一開頭已經講咗 Microwave 呢個藝術節今年叫 Through the Walls， 其實係講傷痛嘅，係一個連貫性，即係關於探索唔同情緒。咁去到今次叫 Walk Through Walls， 其實係講緊嗰個暗湧嘅情緒，然後好多傷痛係如何通過藝術同科技可以一齊走過寄存，又或者係消磨等等，即係冇答案嘅。咁但係同一時間，因為走過傷痛呢個題目好沉重啊，所以我有一個輔助嘅一個 parallel 嘅 project 行，就叫 Hope， 係因為我好希望所有嘢 at the end 唔係為咗只係記錄同埋 live with 佢，而係我哋有一個 Hope 喺後面，係啦。呢個亦都我疫情好長時間一路即係嘗試 craft 緊嘅東西。所以今次即係我哋之間嘅合作啦，唔單止係呢個 podcast 啦。嚟緊我哋亦都會同其他嘅畫家又有啦，即係 video artist 又有啦，一齊去合作啦。就係通過我係同青年協會嘅一個即係 research， 然後我會 develop 一啲短篇嘅故仔，然後再交喺唔同嘅即係藝術家手上，然後亦都通過記錄一啲數據情緒，然後去轉化成一啲藝術嘅實驗嘅 details 喺呢度就冇辦法講咁多啦。不過咧呢個 podcast 咧嘅即係系列咧會繼續發生啦，然後呢個合作咧會喺2025年嘅11月同埋2026年嘅3、4月咧都會繼續發生。咁希望所有嘅聽眾觀眾都會同我哋 stay tuned 啦。咁今日好多謝阿 Charles， 多謝你參與呢個 podcast。咁咧
尷尬個介聊呢個項目咧會繼續發生嘅，希望觀眾同我哋一齊係希望有機會再同你介聊過 walk through the walls。好 ，thank you。